喺蘇格蘭讀大學嘅時候度過嘅低谷歲月入邊，佢曾經迷失方向。好彩身邊一群玩泥沙大嘅朋友一直陪伴佢走過最艱難嘅日子。究竟呢一啲珍貴嘅友誼，點解至今仍然喺佢生命入邊佔據咁重要嘅位置呢？及後移居美國，佢又點樣從小學時期嘅經歷之中吸取力量，並且重新喚起嗰啲彌足珍貴嘅回憶呢？今集嘅同班同學，讓我哋一齊歡迎林志立。咁另外一個呢個就有啲無聊嘅，就係黃藥師老師都教英文嘅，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英文嘅，但係同一時間都好中意金庸小説啦。咁我第一次聽到佢個名係黃藥師嘅時候咧，我個腦係爆炸咯。咁sorry，你嘅問題係咩？今次嘅同班同學咧，我哋請到林志立。林志立你好。Hello。頭先你有講你讀大學嘅時間有一段時間係好難過嘅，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你嘅感受？其實我覺得咧，耕田都真係幫咗好多，因為我喺嗰個人生嘅低潮咧，即係教書係又教得唔係好開心啦。應該係大學嘅時候有咗 depression 嗰個病，其實係有好多反覆咯，即係以為好咗咁停藥，跟住佢又會翻嚟嘅。當時我落田咧，咁嗰啲農友咧係就係冇所謂嘅，咁你咪嚟掹草咯。咁可能你一掹就掹幾個鐘，喺嗰個階段都有好療愈嘅。對於我自己回望翻啦，就係覺得我當時係未準備好美制教育去英制教育咧，係突然間你冇咗一個 support 咯。因為美國咧就係啲老師會成日睇下你 midterm 你點啊，又 check in 下你做成點先咁樣。去到愛丁堡大學或者我估英國大部分嘅大學咧，佢都唔理你嘅。你唔適合，你咪唔適合咯。我唔需要特別去關顧你咁樣。印象深刻就係我好似 year 2啊，好唔開心。咁自己一個人喺嗰個 dorm 度咁樣啦。咁又係你唔出嚟食嘢，冇人理你噶嘛。大學咁大，其實你自己要負責任去 take care of 你自己啦。咁我當時就又未係好識啦，咁就打長途電話俾我爸，我同佢講，即係我唔開心啦。但係我又唔想佢唔覺得我非常之唔開心，我係一路喊住咁講嘅。但係我又要忍住啲眼淚。咁佢咧講咗一句我記一世啊，佢就係話：你細個玩泥沙大嘅朋友咧，係只得一次咯。我覺得好慶幸啦，即係 tie in with 同班同學就係細個玩泥沙大嗰啲朋友咧，係到今日都有聯絡啦，即係都係聖保羅小學、中學嘅朋友啦。即係大家係真係好善良，喂彼此之間我唔知喺出面係咪喺呢個社會。咁我覺得呢樣嘢都 sustain 住我，即係其中一個我覺得聖保羅嘅 value 俾我就係我點都係選擇一個做善良嘅人咯。亦都好好彩啦，可能因為我屋企係比較中產啦，即係富庶啦，即係好多時你喺個社會點解要作出一啲你唔想作出嘅選擇，係因為你要向上爬，或者你要達到某一啲嘅 criteria 或者錢啊。我一路都唔使揞住良心去做嘢咯。Back to 大學就係咁樣，咁當時係真係覺得好辛苦。當時唔開心係一係就收埋自己，一係就同屋企人講，或者同翻聖保羅一啲當時嘅中學同學分享咁樣咯。之後去耕田，同埋同啲以前教書嘅朋友分享翻我耕田同埋啲情緒嘅問題啦。咁我記得有一個輔導老師啊，佢有同我分享咧，原來當時咧都有啲學生，我教嗰間係 Band 2度啦，喺將軍澳嘅一間中學。佢話咧都試過有啲細路好唔開心，直情唔肯同你講點解嘅。佢亦都無計可施啦，因為你唔 open up，我冇辦法逼你噶嘛。咁佢就帶咗個細路去公園咯，跟住咧就望住啲花花草草咁樣行嚟行去咁樣散步啦。跟住咧佢就話嗰細路突然間踎咗喺棵花隔離喊。大自然係一個能力去令你啲情緒抒發咗出嚟。我諗香港好多人唔發癲咧，唔係個個都可以係咁週末飛去日本啊、去台灣啊、泰國啊。即係可能你週末去過行個山咧，你可以調節翻自己，跟住再翻去嗰種好瘋狂嘅1至5嘅工作咯。
一啲對環境好嘅有機耕作，其實佢係就係一個界面咯。佢係一啲人為介入大自然，但係佢又保護緊個大自然嘅一個 buffer 咯。耕田嘅人咧，其實都可以喺嗰個界面嗰度有啲參與或者享受。好似又講開耕田，其實同無論係大自然又好，或者我哋嘅聽覺、我哋嘅視覺、我哋嘅觸覺，唔係一啲我哋創造出嚟嘅成就，但係每一個人就係需要有啲咁樣嘅時間，有啲咁樣嘅機會，用翻最 primitive、最原始我哋嘅一啲感官去 balance 翻個心理。我哋係一個好密集嘅都市生活啦，咁我哋又經歷過沙士、Covid 啦，即係我哋會有一種好抗拒泥土所謂污糟嘅嘢啦。咩叫接觸大自然咧？就係可能你去海洋公園啊，睇啲魚喺水族館入邊游啊，去動物園啊，我哋好似唔識再同大自然去互動咁樣咯，硬係要有啲嘢喺中間去隔住，先可以好安全咁樣去觀察感受佢。有一次有個朋友帶個細路女嚟耕田啊，都有採摘一啲蔬果嘅喺我哋塊田度。跟住咧，佢係着嗰啲蝴蝶紋嗰啲衫啦。跟住咧，真係有隻蝴蝶飛咗埋嚟喎。跟住佢好驚咯！哇，做咩有隻蟲會走過嚟㗎？好驚啊！支持保護緊環境、保護緊動物相關嘅人啊，或者團體啦。二就係俾自己同埋如果有細路嘅，即係多啲接觸咯。聖保羅嘅日子最難忘或者最中意嘅老師或者學科㗎嘛？其實咧，可能真係要多謝同班同學，唔係可能係一定要多謝同班同學，因為咧我睇翻袁啟智老師嗰一集啦，我諗哇好多人都蜂擁咁去睇啦，跟住真係機緣巧合咧，我係3個禮拜之前辭職嘅，咁我喺餐廳做4年，我都覺得我差唔多學到一個位係，如果我想再學咧，我要去做管理層噶啦，咁但係我一做餐廳管理層咧，其實我就已經係進入一個每日12小時工作。然後冇乜時間俾屋企人啦，咁但係我啲細路好細咧，我覺得咁樣對個家庭唔係咁好，所以同老婆傾完之後就決定即係轉跑道去讀書，同埋做一啲比較 daytime 嘅 job 啦。喺呢個轉嘅時間，我又未讀緊書，咁我又要繼續工作噶嘛。跟住咧，我就走咗去考救生員牌。其實我所有游水嘅基礎咧，係真係聖保羅男女小學俾我嘅。而當時我當然冇意識啦，當時就係屋企人安排游水，咁咪游水咯。我好密集㗎，我記得以前小學放學1、3、5、2、4、6全部都滿晒嘅。其中一個重點就係音樂啦，第二就係游水啦。就係睇完嗰集先知，哦，原來係袁老師去搞過呢壇咁勁嘅。好慶幸我係佢嘅實驗小老鼠1名啦。咁跟住我就去咗操水啦，因為我要考救生員牌，佢要游到8個塘，跟住踩水2分鐘，跟住再游2個塘咁樣啦。咁啊翻咗去操水，跟住喺一游嘅時候咧，就喺度嘗試理解啊，點解我啲姿勢係咁嘅？其實我完全唔知啊，就係小學嘅時候學翻嚟嘅 muscle memory。咁亦都因為咁，可能我會做救生員可能一段時間去幫補生計咯。呢個真係要多謝翻。一來係聖保羅男女，二來又同班同學邀請咗袁老師上嚟，令我真係睇完嗰集我就不如走去學個救生員牌咯，橫掂我都識游水，然後佢嘅工時好似又 match 我而家家庭需要咁樣。袁 Sir 肯定係難忘啦，咁惡好驚佢噶嘛，大家當時。跟住施先生就好深刻，但係呢個其中一個深刻係一個伴隨一個好傷心嘅記憶嚟嘅，因為呢個係中文默書，好慘啊！睇好多金庸，以為自己中文好叻，但係從來中文都係尾唔知10嗰啲啦。咁跟住默書又係成日都肥佬啦。咁最大鑊就係唔知得10幾分，100分滿分得10幾20分嗰啲咧。跟住我走去冒簽喎，即係不知天高地厚走去冒簽咯，又會覺得自己會冒簽到先，又呃到老師嗰下先勁嘛。咁跟住施先生就梗係見到啦，跟住要見家長啦。咁嗰個記憶真係好深刻，真係驚到咧！你明唔明嗰種小三冒簽俾人發現嗰種恐懼係哇？游水班都有好多友誼咯，譬如到今日都一路經常會聯絡嘅鄧思聰啦，即係小學同學到中學同學啦。咁我相信佢游水都好勁嘅，而家都即係依然係會游到水啦。
即係好多Simon Wong 啦，黃上偉啦，即係搞事分子啦，應該都好出名嘅。出名搞事，成日俾人罰啦，即係嘴嚼嚼咁啦。佢而家喺英國做醫生，即係人生中我哋好多青春期嘅迷思啊、跌宕啊、失戀啊，好多關鍵嘅時候都冇行差踏錯，其實都係好多謝譬如 Simon 啊，或者中學嗰班同學係喺你最困惑、最對個世界或者最自己最多不滿或者迷失嘅時候，你去揾佢哋咧，佢哋就係一個樹窿咯，即係佢係會笑你㗎啦，或者點啊，但係你知道佢係真係聽緊你嘅嘢咯，佢係會好 judgmental 㗎可能，但係佢都係想你好，就係學我阿爸講嗰啲玩泥沙嘅朋友係可一不可再，然後佢係伴隨你一生。小學就係咁咯，去到中學就係一個哇，突然間個世界大咗啲，因為有啲壞分子加入咗我哋呢個咁溫馨嘅小花園，即係正我已經係溫室嚟㗎啦。小學就係即係一個超級溫室啦。咁去到中學咧，突然間有啲即係我唔開名好啦，總之有啲即係我嗰屆有啲曳曳地嗰啲咯，即係譬如劉海書呢啲人就比較知名嘅壞分子啦，將啲你聖保羅唔會幻想到嘅嘢帶咗入嚟學校咯。跟住係哇係點嚇可以咁講嘢嘅咩嚇？突然間哇係即係粗口係另外一個 level 啊！明唔明？即係講到東嗰啲粗口同埋你半山嗰啲粗口係兩個 level。咁我當時係讀 3C 啦，中學喺個大染缸度去嘗試保住小學嘅純真。咁係啊，到今日都係朋友嚟嘅，結婚都係啲伴郎嚟嘅咁。點樣由喺香港一轉個跑道就去咗美國，又發展完全唔同嘅事業咧？哇！呢個真係好掙扎，係咯，離散咯，想喺外地去生兒育女咁樣咯。咁啱我係喺美國出世嘅，我阿爸喺美國教書嘅時候，一路就 keep 住咗本護照。其實冇諗過嚟美國嘅，係諗住去加拿大嘅。咁但係嗰個程序係超級耐，即係作為一個移民身份去入，一路都入唔到。咁其實就喺美國不斷打攪啲退咗休嘅 uncle auntie 咁樣啦，跟住就打攪大約幾個月，跟住就覺得係時候走啦，因為食晒佢屋企啲嘢啊，即係已經玩到冇嘢玩啦，又唔好意思啦其實。咁但係都有趣嘅，我哋係由巴拿馬，我由香港飛咗去巴拿馬，我個 uncle 喺香港以前喺東莞設廠咁樣啦，跟住退休就去巴拿馬，咁跟住喺巴拿馬跟住留咗一段時間，跟住就去咗 Arizona 有個 auntie 喺嗰度退休，又留咗一段時間，跟住就再輾轉去咗三藩市，又留一段時間，咁跟住一路咧就係等咯。咁喺呢個漫長嘅等待途中咧，我就唔知加拿大幾時先有消息啊？咁不如喺香港喺美國揾份工先啦，橫掂我可以翻工，咁都唔可以無了期咁樣噶嘛。咁我就揾一份點樣可以即時辭職又冇後果嘅工咧，可以 tie in 一下我以前做過嘅嘢啊嘛。咁我就所以就決定去餐廳做咯，即係你每日都接觸新鮮嘅蔬菜同埋食物啊。咁跟住就去咗一個餐廳做，咁佢其實就係你要辭工啊，你最好就1個月通知啦，唔好你聽日離開我都冇你符嘅咁樣，因為佢係日薪咁樣噶嘛。咁跟住一做又做咗接近4年咯，做咗4年。其實都好精彩嘅，佢有一種好似落田嘅專注咯，喺塊田度咧，你同好多生命去打緊交道，決定去除所謂嘅害蟲嘅時候，佢係咪真係對嗰棵植物有害，定係你自己個心覺得佢好煩啫？咁你要搞清楚佢同個植物嘅關係啦。咁同埋植物有時你收枝啊，或者你採摘啊，係有個 timing 係你而家唔做咧，聽日一個雨嚟咧，可能你嘅農作物就會收得好差。有時候你有好時間緊迫，你要喺某段時間之後好專心咁做晒你手頭上嘅工作啦。餐廳嗰個緊張感就更加強啦。你先可以準備好晒所有食材，等晚市嘅時候咧，啲嘢一 ready 咧，一上就係15分鐘，嗰碟菜一定會擺咗喺台面啦。又係好體力勞動啦，好專注啦，好緊張啊。咁我覺得即係都幾過癮。你覺得美國嘅食物同
香港嘅食物有咩大分別啊？哇！我覺得咧係有一個打破咗一個迷思啊，因為我都記得細個都會跟屋企人去美國旅行啦，有啲親戚喺度啦，覺得美國啲嘢好難食嘅，而親身體驗都係啦，即係喺美國好似除咗快餐咁冇乜特別嘅嘢食啊，但係其實而家我諗佢嘅食物水平提升咗啦，或者當時我唔識食啦嘅，尤其我住喺三藩市加州咧，佢有一個全國應該係全國最大嘅一個種植區啦，喺加州。佢嗰啲蔬菜生果好新鮮啊，係嗰啲你去日本旅行食士多啤梨土嗰種味咯，或者藍莓咧，你一食係哇，原來藍莓士多啤梨係咁嘅味㗎，我成世人都未食過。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呢度出咗一個好勁嘅人叫 Alice Waters，咁佢係慢食文化喺美國嘅推廣人啦。咁慢食文化喺意大利傳過嚟嘅。咁佢就 adopt 咗呢樣嘢。加州推廣係一件好大嘅一件事，因為美國係速食文化始創地啦。咁佢喺呢度要推廣慢食，對土地健康嘅種植採收方法啦，對人係健康同埋公平公正咯，即係唔好用剝削嘅方法去獲得你嘅食材啦。我覺得呢個運動係令到加州飲食文化相關嘅人突然間覺得，咦，我哋係咪淨係用噴農藥、化肥其實佢係一種破壞環境嘅方法去種植㗎嘛？定係我哋可以有一啲對個社區好、對土地好、對環境各樣都好嘅方法去獲得我哋嘅食物咧？即係你去普通一間超市咧，佢一定有機嘅選擇。係因為其實美國都農業大企業方面咧，佢真係帶頭做嗰啲操作係好巨型嘅 scale 㗎嘛。你譬如麥當勞嗰個生產鏈，有興趣睇佢背後嗰啲好黑暗嘅對環境對人嘅傷害都好大嘅種植方法啦。咁佢噴農藥啊呢啲唔使講啦。咁呢一樣嘅嘢其實就係美國發明同埋推廣，甚至係喺好多地方，例如台灣啊、印度啊，佢哋都會大買農藥，跟住基本上嗰啲係佢哋實驗啊，農藥密集式噴會點樣呢？咁其實好多人同埋土地都受過好大嘅傷害啦。所以我嚟美國嘅時候，我係冇任何嘅期望㗎。我嚟到加州係發現，哇！呢度其實小農係都好蓬勃咯。你個 scale 唔一定要一望無際嘅機械同埋粟米田，咁其實嗰啲係一啲好對土地好傷嘅單一種植方法嘛。呢度咧其實大家已經好有意識係覺得啊，我哋要支持小農。